各位同學、各位來賓，大家好。首先我哋介紹下我哋個靚仔先，你講啦。係我叫 Oliver，我叫 Leo，我叫 Charlie， 我叫 Flora。好，大家好。大家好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晚咧有好多好精彩嘅節目喎，我哋分別有啲好新嘅同學啦，咁同埋又有啲好新嘅青少年同學，同埋有啲新嘅成年人嘅同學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冇錯。咁咧就你大家睇睇咧，就其實我哋大家年紀差唔多，即係不咯喎，都有分別嘅。咁咧就係阿 Leo 佢哋嗰邊咧就係負責咧就係青少年組嘅 MC， 係咪啊？冇錯啦，我哋就會就會幫下我哋會同我哋啲青少年人嘅會壯下膽㗎。係咁，而我哋咧就係成熟啲，即係比阿譚校長細啲，咁所以咧我哋負責咧就係成人組嘅，係咪啊 Flora 係咪？係，我哋就係負責成年組嘅同學嘅司儀嚟嘅，係啊。各位來賓，俾啲掌聲俾我哋打氣啊！好驚，而家撲聲啊！我依家係邊高，大家知。好啦，咁我哋不如講下我哋今日嘅評分方式咯喎。好啊。咁我哋嘅評分方式咧就會分為50-50嘅，咁有50% 咧就會由我哋溫哥華聲樂學院莫雪兒老師俾嘅，咁另外嗰50% 咧邊個俾嘅咧？50% 咧就係在場咁多位觀眾，一人一票，一個人投一張票，包括連歌唱嘅歌手啊，同埋咧就係同學咧都有份投票嘅喎。係啦，你可以自己投翻自己個 number 都得㗎，真。冇錯啦，咁咧你哋手上嘅門票咧一陣間咧就會用嚟做一個投票嘅一張飛㗎，咁咧後邊咧你哋就可以俾兩個 number， 咁一個 number 咧就係青少年或者成年人嘅你最中意嗰首歌嗰個歌手啦，咁另外嗰個 number 咧就係我哋全場人嘅一個叫做人氣大獎㗎。係啦，冇錯。叫咩叫人氣大獎咧？即係而家最近上電視上網咧，有個潮爆歌啊嘛，犀利歌啊嗰啲咧，即係咧就係人氣啊，同埋咧就個服飾啊，同埋咧就即係出嚟表演嗰陣時咧，可能咧佢嗰啲舞蹈啊、步伐啊、關目啊、手勢啊、走位之類咧，個個都認為佢咧就係全場咧就最好係佢嘅咧，你可以咧就投佢票㗎。咁佢有咩獎品㗎？有幾多份？啦，咁咧我哋咧就會分為第一名、第二名、第三名啦。咁第一名咧就會攞到5分，第二名咧就會攞到3分，而第三名咧就會攞到1分嘅。咁樣咧，我哋咧就會如果有15分嘅同學咧，就會有一個銅獎啦。咁有30分咧就會有一個銀獎，如此類推嘅。係啦，咁最多咧就係有75分嘅，咁個獎咧就犀利啦。鑽石獎嗱，各位你睇睇嗰度排晒隊嘅嗰度，依家呢度我知道你攞個獎嘅喎，係咪？我今日攞獎咩？今日肯定有啦，你睇下你嗱，老實講啊，即係阿 Leo 咧上嗰1、2次咧就係攞咗個潮爆獎，佢個打扮咧就犀利啦，仲犀利過犀利哥，真係成個木村拓哉個契細佬拓慘咁樣，又帽啊又黑衫啊又黑褲啊又都係白色領帶喎，即係我都投咗佢嗰票啊，真係嗱。而家先講俾你知啊！真係好啦，咁啊就希望今日有人有頒獎啦嚇，唔單止攞獎有頒獎啦。不過 anyway 咧就係我諗咧就跟住落嚟咧就仲有啲嘢講喎，好似係嘛？OK 嗱咁樣嗱投票嗰度咧，我想講就有獨唱嘅，同埋咧就係有合唱嘅。嗱合唱組咧就着數啦。因為合唱可能有2個人，或者有3個或者4個咧，嗰啲同學咧，總唔知咧合唱嗰隻歌咧，如果攞到冠軍嘅話咧，咁多個成員咧，每人都有5分，係咪啊？冇錯啦。如果嗰一組人攞到3分冠軍嘅，咪亞軍嘅係每人有幾多分？3分。冇錯啦，我記得咧就好似上嗰幾屆咧，好似有一組嘅女同學咧。幾個喎係嘛？冇錯啦，唔知5個靚女唱過5個都攞晒5分。又唱又跳喎，每人攞5分喎，哇！執到咁執喎，喂！第時等我同你兩個一齊整翻隻。冇問題，冇問題。好啦，咁各位在座嘅同學同埋來賓，有冇唔明先？唔明嘅請舉手。然之後咧就問嗰啲問題咧，由阿帥哥作答。有冇？嗱冇咧，我哋唔好阻住地球轉啦，好唔好？
咁咧就首先咧就不如係因為青少年組嘅介紹啦，好唔好？好啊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有請我哋第一名嘅青少年參賽者，就佢嘅名就叫做 Derek， 佢會為我哋唱出一首叫做《我真的受傷了》嘅，有請。Derek。